係咯，跟住我哋仲有最後嗰兩條問題，咁請問台下邊有邊個？呢條問題仲有冇其他頭先嘅想講少少？咁啊，頭先嗰位朋友即係住板間房啦。咁其實我細個時候咧都係住啲板間房同埋住木屋區嘅。咁其實你會睇到以前我哋個社會就係有一個房屋政策啦，即係最偉大嘅麥理浩啦，係咪先？即係佢令到即係成個房屋政策喺香港咧，即係你哋而家譬如有啲即係公屋政策性嗰啲都係以前個年代係一路流傳落嚟嘅。咁其實咧呢個政府成日都話俾你聽，佢冇地起公屋嘅就呃。其實冇地意思即係冇熟地，冇熟地意思咩咧？即係梗係唔係藥材啲熟地啫。即係其實係即係話冇一啲可以即刻可以起樓嘅地。其實即係譬如你睇翻成個社會發展啦，其實地係一定有嘅。咁我哋嘅目標就希望即係可以起翻即係每年恢復翻35000個嘅公屋單位先啦。因為其實一個社會能唔能夠和諧同埋能夠即係慢慢向上流咧，一定要由房屋開始先嘅。你諗下，如果你一個人咁，你一個月一個板間房交3000幾蚊租，咁你真係然之後揾9000蚊個月，跟住然之後日日都食麵，咁你真係即係做人邊有希望啦，係咪先？所以其實一定要由房屋方面開始先。我哋希望盡量爭取35000個單位一年咁嘅情況。你好，我呢個問題就想問下阿景生嘅。咁我想知其實頭先聽你提過呢個青年政策啦，其實如果有一日政府同你講即係可能話想具體咁樣去即係一個青年政策啦，咁裏邊具體內容會係點樣嘅咧？咁呢個係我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咧，如果其實而家大家都知道其實我自己讀過大學啦，其實大學好多學科係好廣闊嘅，但係咧香港嘅行業咧係相對狹窄嘅，即係大家因為問全部嘅學生啦，係相對狹窄嘅。咁如果可以嘅話，其實會唔會有啲行業係可以大家會諗到係發展到出嚟，係增加，即係可能係香港而家政府提供到大產業啦，有啲行業咧可以提供到發展到出嚟，又可以叫政府去發展嘅咧，即係個行業係可以叫政府去發展啊咁樣。咁我問題咁多，唔該晒。表現你就我答先啦，其他有朋友有再補充。嗱，首先你話即係青年政策有具體內容咧，其實我出席咁多論壇或者我自己即係觀察呢個社會經驗乜嘢咧，其實你哋所講嘅或者所擔心嘅所有問題咧，其實只係得2個字解決嘅，叫政治。你哋所有問題都係咧政治嚟政治去嘅，因為到最尾乜嘢咧？你要明白咧，政府係一個好龐大嘅政治機器，一個政策機器嚟嘅。佢有成16萬公務員，係嘛？譬如話你家私家，你成立一個青年政策嘅局咁樣講，首先咧佢就要首先係一定有阻力啦，就話俾你聽呢成立啲好困難啦，然之後咧又跨部門小組啊，因為咧你要明白咧做一啲咁樣嘅政策嘅時候咧係要需要大量嘅技術觀念。包括教育啦，包括房屋啦，包括所有福利啦，譬如有時去警務處啊，即係青少年咁樣。所以即係呢個咧係一個政治問題嚟，咁所以就推到最尾咩咧？你如果你喺政治上你係冇一個平等嘅機會嘅話咧，其實每個人咧都係俾政府欺壓緊。佢唔會因為你係弱勢，所以佢特別去照顧你嘅，因為佢唔需要喺你身上面取得一個權力或者一個授權。咁所以咧，你呢個青少年政策我話，如果你冇一個平等嘅社會公義啊，成啲嘢，其實我話俾你聽啦，佢成立啲乜嘢俾你聽都好啦，都可能會變咗做政治分贓，或者根本係唔會有一個好實質嘅政策俾到你。OK。咁第二就咩行業狹窄嗱？點解香港行業狹窄咧？就因為香港嗰個經營成本太貴。咁譬如話頭先嗰位朋友咁講啦，即係譬如九龍西有咩特色？咁其實特色咪就係舊樓多咯。咁但係點解舊樓多？點解板間房多、劏房多啫？就因為佢生活成本稍為平啲啫嘛。咁所以咧，譬如話調翻轉頭講咧，就係如果你要即係你要年青人多啲行業選擇或者剩啲嘢咧，就要講4個字叫創意產業。啊，創意產業咧好多人都識講啦，即係喂你畫幾幅畫啊，或者揼啲嘢出嚟咁樣賣去 eBay 啊，或者賣去嗰啲拍賣網站咪得。其實唔係咁簡單，因為創意產業咧係一個非常之浪費嘅行業嚟嘅。你創作一樣嘢咧，你創作100樣嘢咧，仲要喺個市場上面得到認同。你可能100件裏面得1000件就啫。
所以咧，你從個最根本問題係乜嘢咧？就係話，如果你要香港行業多嘅話咧，你一定要4個字就係打到地產霸權嘅，因為地產霸權令到你所有嘅成本都高，你所有嘅成本高嘅時候咧，你就所有嘅行業得翻招呼內地人啊，服務性行業啊。就變咗得翻嗰幾味嘅咋，即係譬如旅遊業咁，旅遊業好似係冇錯，係好似好興旺，但係變咗你仍然都係狹窄咯，咁樣咯。所以到最尾，你嘅所有問題都係，如果政治上係唔係咁平等或者唔公義嘅時候咧，你啲問題咧其實根本冇啊，唔係咁容易一朝一夕解決到嘅，咁樣咯。另一個角度睇啊，而家其實有一個問題就係其實政府同埋民意脫節，咁你青年事務都係一個例子。有冇聽過青年事務委員會啊？有冇參與啊？你哋係咪？因為佢哋完全係唔了解大家意見，佢哋有佢哋自己嘅睇法。咁而家其實要做嘅，其實有啲議員可以做咧，就將大家嘅意見帶俾政府，然後令到政府聽得到。因為佢委任嗰啲人入青年事務委員會嗰啲人，知唔知大家意見咧？我都講係個疑問，咁你第一點。第二點，你頭先有唔好意思，冇請教我名嚇。你提出嗰啲有咩職業可以做？其實有一樣嘢可以諗下就係、其實護士同埋嗰啲支援醫療，譬如物理治療啊嗰啲咁樣，其實而家係好短缺㗎。政府而家做緊大量嘅工作，希望培養即係唔同層次嘅護士。佢護士大家都知道有登記護士、註冊護士。註冊護士係要學位㗎，當然嚇，但係登記護士其實都好短缺㗎。咁亦都唔需要話好高學歷可以做到。咁有呢啲咁嘅渠道，其實我唔知點解唔係好多人諗呢啲護士點解咁短缺。而家其實政府頭先講6大產業，唔係淨係6大產業啊，而家我哋安老事務亦都要做好多拓展。人口老化嘅問題好嚴重，而家好大人哋一個政黨話起多啲安老院，呢個起唔到啊，唔係政府唔肯俾錢，而係請人難啊。因為每一層嘅老人院都要有相當數目嘅護士、護理人員，請唔到嗰啲人。如果請啲低啲質素嘅人嚟咧，其實私營安老院就得，但津貼安老院係做唔到嘅，因為佢哋一定要有個水平先可以開到間院。佢變咗好多時有錢都開唔到個院。咁可以考慮護理行業亦都可以幫到人，亦都可以幫到自己。多謝。如果冇其他嘅咁，我哋都想請最後之後。咁啱啱其實其他人都問咗居屋嗰啲問題，咁我就唔問啦。咁我就想問翻國民教育科嘅問題。咁頭先都聽到阿黃以謙先生你就話你唔係民主派，亦都唔係建制派。咁我就想問一問，其實你對國民教育科呢科係國民教科，唔係國民教育。喺香港設立國民教科，你嘅睇法又點咧？或者其他候選人嘅睇法，究竟你係支持定係反對？如果你係支持或者反對嘅話，你又會有咩行動去做咧？我喺 Facebook 度講清楚㗎啦嚇。首先咧，因為咁多人行出嚟反對呢樣嘢咧，無論如何，或者我覺得好唔好咧，我支持，我都好想要求咧，就係、取消個3年嘅開展期俾好多時間大家傾做唔做。有啲政黨話應該要擱置，完全唔做國民教育，尤其是國情嗰 part 有洗腦嘅嫌疑，係唔應該做。我明白佢哋點解咁諗，我都經歷過呢樣嘢，我知道㗎嚇。但係我嘅睇法就係唔可以話而家開始就話完全唔做，你俾好多時間傾下國情嗰部分咁就唔需要急啦。大家每一個學校每一個區嘅需要嚟傾幾時開展，我會覺得比較好啲。但係德育嗰部分可唔可以做？如果要做就做先呢，或者唔係淨係而家通識嗰方面教，而係另設一個科咧，亦都要傾我自己個選區係一個比較中產嘅選區嚟㗎。咁我聽到好多啲家長嘅意見，我個區係所謂嘅名校區嚟嘅九龍塘，咁佢哋就好多都話覺得應該做多啲德育，甚至獨立成科。咁呢個係佢哋嘅意見，我聽咗我都認同，但我唔係話推呢樣嘢，所以我要求就係取消個開展期，係呢個睇法。我哋民主黨係反對國民教育獨立成科。點解係我哋唔反對認識國情呢個字嘅？但係點解會反對獨立成科咧？因為獨立成科個技術位就係你咧要好多嘅監測 evaluation 評核。
個評核咧，正正係呢一個可以係好恐怖之處，即係個細節位，因為評核咁點先叫做教得好啊？點樣先叫做學得好啊？佢嗰個指引係即係雖然佢用嗰啲術語就喺度好似話冇乜嘢咁，但係一個即係嗰個評核係可以用一個資源去扼殺你，令到你個學校可能係就要發展去嗰個方向。咁所以變咗話點解我獨立成科係咁抗拒咧？就係呢個原因。但係如果你話平時係有一啲其他嘢係去認識到國全面認識足一個歷史，其實我哋係贊成嘅。係，多謝你。其實呢個國民教育根本就多餘啦。認識中國歷史，中史書冇咩？國情個通識冇咩？洗腦㗎，要我哋學生愛國。你要我哋人民去愛國，咁首先你呢個國家要值得我哋去愛至得㗎嘛？係咪先？你唔值得愛，你呢個國家值得愛嘅話，你人民就自然會去愛㗎啦。我同埋國民教育，我聽翻我啲朋友講，我朋友喺外國喺美國讀軍校嘅，讀軍校都唔會有國民教育呢樣嘢。其實公民教育先係更加重要咯，提升啲國民嘅質素。你睇上面同胞嚟到香港咁嘅款嘅喎，你自己大陸啲人嘅國民教育唔係呢個公民教育都做得唔好，都冇禮貌嘅，做乜鬼國民教育啫？係，咁講到呢個洗腦式嗰個國民教育啊，當然而家係我哋一定反對啦嚇。咁嗰日遊行我都抱住我嘅女30幾磅，我都係咁由頭行到尾。係啊，因為即係實在，即係我哋覺得呢一個咁有偏頗嘅國民教育科咧，就真係唔值得去推廣。我唔想咧見到我女咧日後咧對住某一啲領導人咧係需要流淚嘅咁啊，所以我真係好驚。其實而家當日遊行咧有記者問過我嘅，你話你抱住你個女見到你大汗特細汗搞乜啊咁樣，問我仲會唔會咧去叫我女讀嗰個國際學校咁樣。我話國際學校咧就唔係人都讀得嘅，咁我哋啲基層咧就真係比較問水啲啦咁樣。咁咧就其實我哋咧就一定係反對到底㗎啦呢一樣嘢咁咧就反而咧我哋希望咧即係政府能夠成立咧嗰個人權教育，同埋頭先有在座都有朋友講過嘅，就係嗰個公民教育咁啊我哋覺得喺呢一方面係更加需要去值得去做嘅咁我諗在座應該除咗黃醫生之外，就應該都立場好清晰㗎啦，一定咁咧就兩個字都係撤銷啦即係我軟性啲，即係介紹大家睇一啲書或者電影啦。咁關於即係呢啲所謂洗腦咧，其實睇書咧方面咧就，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烏托邦3個字啦。咁其實烏托邦即係有3部作品咧係好 Q 悶嘅。咁比較上好睇啲嘅作品有反烏托邦嘅3本書啦。第一本就係叫《我們》啦，《我們》係俄羅斯嘅作家寫嘅，好難揾嘅。咁第二本就美麗新世界啦，一個英國作家寫嘅啦。咁第3本比較出名啦，就亦都最好睇嘅1984啦。咁1984裏面就描述即係個洗腦嘅社會，一個謊話社會係點樣啦。咁其實好有趣。咁另外如果你睇書嫌悶咧，可以睇一部電影啦，叫《發條橙》啦。發條橙係70年代禁片嚟嘅。咁你會睇到一個人被洗腦，如何扭曲咗自己人生嘅價值咧係點樣？咁當然呢部咧係一部超色情、超暴力嘅電影啦。咁認為深切成熟先好睇啦咁樣啦。因為其實你要明白咧而家呢個點解我會推薦大家睇電影或者睇文學作品咧？因為好似好抽離好悶啦。但係因為咧以前咧喺前資訊嘅社會裏面咧，文學作品同埋電影咧就係同呢個世界溝通嘅橋梁嚟嘅，係嘛？冇理由70年代攞部即係70年代冇互聯網啊，大佬係咪先？係靠呢啲文學作品咧去到灌輸俾各個人聽，即係啲作家點樣睇呢個世界咯。所以1984係最值得睇嘅。咁電影咧就可以睇下《發條橙》啦。好，唔該晒，好開心啊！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啦，我諗我哋最後一條。